醫學會傳染病顧問委員會主席梁子超話：本港新一波嘅疫情較多年老患者，建議醫管局改建部分病房，隔離有病徵嘅病人。本地的人口係亦都開始老化，咁變咗有一部分病人入邊呢個病情係比較嚴重，或者變化可能好快嘅，有需要可能暫停一部分服務咧，而將一部分病房入邊咧，我嚟改造一啲嘅觀察病房啊，俾到一啲呢啲病人入邊係可以有病徵嘅，或者係由高危地方嚟嘅，等緊個篩檢嗰啲咧，喺入住咗呢啲地方先，然後到佢哋篩檢係陰性嗰陣時候咧，然後先至再分翻配去俾一啲嘅正常病房，可能會有啲幫助嘅。梁子超話：本港嘅疫情處於上升軌道，社區人流仍然未能夠有效減低。若果情況持續，政府要再考慮收緊措施。又建議大型篩檢應該優先針對九龍東市民，減少疫情進一步爆發。